放心，我哋唔會講嘢，你放心。我哋已經走嘅。有兩個學巴咧就好需要你哋打救，係啦，因為咧即係我哋好想知道咧佢哋嘅心跳係點樣樣㗎。聽心跳啊，有冇聽錯？唔係幾聽到，因為佢係咁震佢嘅胸肌。哇哇，又嚟，係哇！點解去到100啦？哇！啊，100。好啦，兩位女嘉賓同我講話，佢哋心跳加速到上嚟，喎，係點樣？睇唔到？做咩？打開咗件衫啦，係咪啊？可唔可以正面俾大家睇？大家睇唔到啊，咪得唔得咧？好似重啦，我爬住上啦。影張大合照啦！咁就接佢咯。嗱，你睇到有啲人係會係啦，識自己位置爭取福利嘅，隻手就放咗喺正確嘅位置，係啦，有啲就含蓄啲，係要換位。